动画动穿墙下一节。上一节大家喺个尾度咧睇到一个叫小魔神嘅三维动画啊，都系阿 Ken 哥嗰个嘅作品啦吓。好短嘅你个人，好短嘅啫吓，好短嘅啫。咁都系应该系九六年啊嘛。唔知要睇翻我 set 翻系咩时间啦，我都唔好记得，都系九几年噶啦，九几年。都系咁样啦，咁其实经过系你上一节讲过啦，就系、胆粗粗啦吓，大家都系胆粗粗嘅呢行啊，啊冇胆嘅唔好做动画啊，冇胆唔好做动画。就做咗《赤劍十三》，咁啊賣咗俾玉皇超啦，叫做啊，咁啊佢啊攞咗嚟係做嘅，基本上攞嚟做宣傳啦。如果我知咧，就做咗落去會展會場做 show， 同埋佢有一隻光碟咧，佢係做咗介紹玉皇超做街霸前期去放咗落去光碟，不過有人擺上去，擺上 YouTube 又好，其他地方可以睇到嘅。明白。咁跟住咧就衍生咗咧，就你同個合作關係啦。叫做識到叫邊個嘅許景森，合作關係啦，係嘛？冇所謂啦，冇所謂，冇所謂啦，冇所謂。冇謙，基本上我哋都係我同你係算係老前輩噶啦，係嘛？頭髮都白啊，大佬。我白咗好耐啦。OK， 跟住你，跟住點解要發生小流氓呢條片嘅故仔咧？小魔神係，sorry， 小魔神係小魔神啦，係啦。係小魔神啊，係因為做完赤劍之後，下一年佢哋話想推小魔神咁。阿龍哥就好忙嘅，其實嗰陣時咧，我就幫，其實冇話點幫，冇咁咪上嚟傾兩句，問我喂有冇興趣再做少少片哦？哦，好啊，玩啫嘛，用玩嘅性質講，我又唔係諗住真係佢俾咗錢我，咪梗係好啦。但係唔係俾錢嘅情況下，叫我參與，我咪當參與咯。冇俾錢㗎？冇，呢個冇，但唔係嘅，唔係其實當初都係唔係諗住要攞錢嘅，真係，因為本身嚟講，你話攞到錢係意外嘅，真係。明白嘅。我哋做动画嘅，即系钱啊，当然最重要啦，啊，钱咧梗系好重要啦，但系都有一个满足感，就系见到自己嘅作品系可以完成咗出嚟，系可以公开，系可以即系一个叫 B B 仔出世嘅，其实咁其实呢个系一个好满足嘅过程嚟嘅吓。都叫做播种先啦，你当是是你同播种嘅方法咧会好啲咯。嗱，同大家喺比较系年轻嘅读者啦，咁啊基本上系同大家系。講一個嘅歷史先啊，小魔神點解會有小魔神嘅歷史呢？就係、是、呢個小魔神咧，就係喺阿黃玉郎先生幾十年前嘅作品嚟噶啦啊，咁係一個有角嘅長頭髮嘅叫少年英雄啦嚇，咁啊類似而家 Marvel 嗰啲咁嘅角色，不過係比較中國化啲啦。中國係冇錯，中國英雄啊，當年啊，阿黃生幾番起落啦嚇，重新組過一間新公司叫玉皇朝啦，咁啊佢想將呢個角色咧係重新係包裝啊，咁又揾咗邱福龍，邱福龍大家知道邊位啦嚇，而家都係漫畫界叫做響噹噹嘅人物啦嚇。咁重新包裝咧，係做一個嘅呢個新嘅形象咁樣。咁喺嗰陣時就啱啱好就係見到你有啲咁嘅嘢攞嚟做下宣傳啦，咁樣係咪？係冇錯，係啦，啱，你講得啱，非常之冇錯。係啦，係啦。咁但係嗰陣時嚟做咧，其實我哋冇乜任何參考，佢咁俾幾本小魔神嘅書我咯。係俾幾本小魔神嘅書嚟，即係嗰陣時嘅漫畫。係哦。係。即系冇角色設計，冇角色設定啊，材質啦、啊。你嘅情況下咧，如果係做官方，即係要做嘅咧，就真係有曬 layout 曬成嘅，設定一定有嘅。但我冇啊，我就純粹係睇佢漫畫又再參考，參考先做嘅啫。嗰陣時我可唔可以咁講啊？嗱，嗰陣時未有同人志呢個名啦。嗰陣時算唔算係同人志嘅一個嘅風格咧？算係啦，但係你話同人字係日本過嚟噶嘛個名，同人字呢樣嘢。係同人字嘅意思咧，就即係一啲唔係職業嘅人員去參與嗰行，係做一啲嘅實驗性嘅作品。但係呢啲實驗性嘅作品咧，有時咧都係好精彩嘅。有啲驚喜咯，有啲驚喜咯。係。嗱，咁我見到你小魔神啦，咁你之前俾我有好多嘅資料啦，咁除咗係小魔神之外咧。好似系同其他嘅漫画嘅 I P 搭上关系嘅系嘛？系大概点情况咧？嗱，亦都系一样敲门啫。系敲门。咁但系如果你问我咧，我觉得咁多漫画家之中咧，其实最容易相处就系金小文。金小文先生。金小文相处。金小文啊，大家我谂睇漫画，我谂而家新一派嘅观众都知道边位系金小文嘅。金小文先生咧，佢系畫一啲嘅叫做佢個造型好簡單嘅，佢風格好簡單嘅，
但係佢嗰個嘅內容咧就好抵死嘅，好絕鬱嘅嚇。咁、啊、我都曾經同佢合作過嘅。咁佢本佢自己本身個人都好卡通嘅。係好啦，咁啊你嗰陣時佢阿、啊、金小文，我哋叫小文老師啊，而家。O K 啊，阿小文老師嗰陣時係都喺玉皇朝啊，係嘛？当年啊，如果我冇记错，应该佢自己走咗出嚟，做咗另外一间公司，好似做至高无敌。啊，至高无敌系系。如果我记得就系、是，因为我后屘帮佢做一个系叫做深水泰山，系深水泰山，系哦，系一个漫画题材嚟嘅，系漫画，不过我系帮佢做埋 game。系 OK， 咁系深水泰山系咪嗱？我记忆所及啦。好似佢真係一個作品係用泰山嚟做主角，係冇錯，鹹濕泰山嚟噶嘛，鹹濕版泰山係嘛？你話鹹濕，我又唔搞笑版啦，其實唔係鹹濕版啦，搞笑版嘅泰山啦，有曬佢以前啲角色咩肥婆四啊，真啊，係啊，全部睇曬咗，有隻馬騮啊，芝達啊，係嘛？哦，冇啊，冇樣嘢，冇嘅，冇嘅。不過全部係深水嘢咯 ，OK， 用水嘅嘢咯，即係海裏邊啲嘢咯。啊，做海裏面係啊，因為嗰陣時我幫佢做嗰啲，其實都係我哋用啲好簡單嘅程式。做只 PC game， 唔同以前即系唔同话2000年嗰阵时就话有嗰啲咩 online game 嗰类嘢未有嘅，全部系即系独立一只 game 卖出去嗰啲咁咯。不过就做咗一段就佢录咗音系唱《深水泰山》嗰首歌嘅。吓，系啊，佢唱的。小文老师就唔系你主题，你讲翻以前啊嘛，有啲嘢。哇，真系嗰阵时未有网络，第一次听啊，真系。咁同埋嗰啲系片嚟噶，全部都系透过系咩咧？透过一系就会剪个漫画字，一系就系买 CD。系。咁你话片嘅当年嚟讲，亦都唔盛行咩宽频嗰啲嘢噶，就算真系上到网都系嗰啲 modem 嘅一 K 啫嘛。啊，嗰阵时系真系，嗰阵时有光碟噶啦，好似未有。有光碟，有光碟，有光碟，攞嚟卖噶啦，已经。卖噶，嗰只 game 里边包咗只 game， 个 opening 就系有呢个深水泰山。就唔係淨賣嗰段動畫，唔係嘅，係啊係啊，即係連埋 game 連埋動畫咯。開頭玩嗰時咪有段動畫批咗。咁講出嚟真係慚愧啦！嗰陣時我哋喺2003年啊，同阿馬 Sir 合作做咗條動畫短片，咁啊喺漫畫展賣，我仲以為自己首創，原來幾年前你哋已經係咁做噶啦。同埋嗰陣時佢首歌好似落去上過903，我記得。哇！咁犀利啊！呢個叱咤樂壇。是上过商台，但是不是哪个节目我就不记得，是啊，你可以问小文老师。OK。可以问他的，他知道的，成件事他知道的，是啊。上网找不找到呢？会不会有版权问题呢？我不知道，当年就比较远古一点。有机会我找到的，播给大家看。但是我有放过我那段片咯。是吧？是啊，我那段你有机会可以宣传一下。好了，那好了，找了龙神之后，跟着就找了小文老师，就不关玉皇朝事的了。哦，不是，应该刚才就关注。做完小文先到龍神那段嘢，哦係嘛？係哦，調翻轉嘅，係啊，調翻轉。龍神係之後係1999年同2000年之間路咯。哦哦 ，OK OK， 咁好啦，我想問啦，咁好啦，同阿小文老師合作咗之後咧，咁就係做一個嘅短片，咁就完咗件事啦。唔係短片加 game 咯，咁佢完咗噶，因為本身我哋啲 partner 就同佢好熟，咁我就順便就識到阿金小文敲門咁做咗嘢嘅啫。其實應該咁講啦，你其實就係你做一個呢、這個三維嘅動畫咧，基本上就係支援一個嘅遊戲。系，攞嚟系其中一个一部分嘅叫做我哋叫睇玩游戏好多都睇睇片睇片系嘛，系冇错精彩噶嘛。日本啲 game opening 几好睇得噶，当年系咁咯。哇！嗰阵时我哋做 PlayStation 嗰阵时一开就即系基本上个个睇片啦，系 opening 系。哇！嗰阵时铁拳啦，好多嘅动画啊，哇！唔系即系好多动画睇嘅嗰阵时 Final Fantasy 我记得 Final Fantasy 八啊，揾阿王菲唱主题曲。哇！那段 opening 成十分鐘咁滯啊！冇睇片，靚女靚仔靚女啊嘛！係啦，冇錯啦。咁但係當然啦，香港嘅人才點及得日本啦？尤其是基本上你單打獨鬥嘅啫嘛。唔係，我哋啲小角色嚟嘅啫，都純粹博下種咁解啦。即係我講翻正確啲嘅程序咧，就係、是、先係做呢個嘅赤鉸，係跟住咧就小魔神咗金小文，唔係小魔神，小魔神先再到金小文。诶，咪住！你头先所讲嘅系金小文老师先至又到龙神嘅，系啊，冇错，冇错，肯定系，肯定系啦，肯定系，因为我即系做咗小文老师呢段嘅深水泰山，嗱，等阵我会播俾大家睇啊，跟住之后就做咗龙神啦，系嘛，冇错，好啦，咁喺呢个阶段啊，你觉得自己嘅技术啦、科技啊，有冇提升到咧？哦，咁当年。你話小魔神已經係用
都係用緊 3D Studio Max 嘅。咁如果做開 3D 咧，越啲啲舊嗰度應該會知係咩 software。而家後屘就轉做小魔應該係轉做金小文嗰個心水有生咧，應該係用 Max 嘅做嘅。係即係 3D Studio Max 嘅。即係隨住呢個嘅科技嘅進步啦，或者你嘅技術又成熟咗啦。咁嗰陣時有冇諗過話揾啲專業嘅人員去幫你手去做呢啲嘢？冇嘅，都係喺個網上學，見到咩 effect 效果做得好嘅，咪擺落去咯。呢啲咪香港精神咯。咪就係咁啫嘛，冇嘢嘅。基本你覺得啱，你做咗出嚟而人哋 OK 咪都 OK 咯。因為本身我做開 game 我試嘢嘅啫嘛，都係。係好嗱，講到呢度，大家欣賞一下阿 Ken 哥你嘅金小文嘅《心水泰山》，听下首歌啦，不停 loop， 唔系，我哋下一集，下一集再同阿 Ken 哥倾下关于 3D 动画喺香港嘅发展个情况。我系边个？我。是心水泰山咯，嘿我是心水泰山咯，我是心水泰山咯。山上的朋友你哋好啊，水面的朋友你哋好，等我班朋友同你问好，好难见。阿婆，咪喺度搞破坏。喂，阿婆，咪喺度搞破坏。喂，阿婆，咪喺度搞破坏。呢个阿婆胆生毛，放出有毒嘅 chemical， 收拾你就要趁早啊！睇住，泰山换木。泰山头皮，泰山红椒，植物提取物必须要空肚服用，保健食法是每日两粒，进阶食法是每日八粒。服用脑健能够提高脑筋的灵活性，增强记忆力及视力，活化脑细胞，延缓长者的记忆力，舒缓情绪紧张，提升观察力及敏感度。